9月13号，即系前日咧，新加坡嘅前外长啊杨荣文啊就去咗台湾啊。咁佢喺9月13号就出席一个叫做喺台北咧，一个系叫做台湾长丰基金主办嘅亚太千里论坛活动。咁佢讲嘅嘢都几重磅嘅，因为话晒都系新加坡前外交部长。咁我就发表个个题个诶嗰个论坛咧个题目咧就系、是、一个新加坡人视角下的两岸关系。咁佢就喺嗰个论坛嘅现场度表示咧，就话一旦咧台海发生战争咧，如果美国系派兵，就系、是、实质上咧就同中国大陆交战，因此到时台湾只系一个可以被牺牲嘅棋子啊。咁就佢就强调咧，就话咧呢个系一个棋局。咁台湾咧喺美国人嘅眼中咧，只系系一个第一岛链里边咧围堵中国大陆嘅最关键嘅部分。然而，台灣當局同埋台灣嘅島內嘅民眾咧，其實都心知肚明，美國對台灣嘅政策嘅形成咧，唔係出於愛台灣人，而係因為咧，台灣係用嚟對付中國大陸嘅一枚重要棋子。另外咧，呢、这個亦都係為美國嘅軍火商帶來嘅好好嘅生意咁樣。咁就其實1979年1月1号咧，中美兩國咧當時咧互相咧就係、是、承認並且建立外交關係，當時都係堅持咧就話咧美國係承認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係中國嘅唯一合法政府，呢、这個都係1979年已經講咗，到而家咧一再強調嘅。咁如果係美國係支持台灣去台獨咧，咁其實已經違反咗1979年1月1号呢個咁嘅承諾啦。咁啊，杨荣文咧就进一步指出咧，美国究竟而家能够打呢个台湾牌，维持呢个现状系几耐咧？其实系取决于中美相对嘅军事力量对比。咁就一段时间咧，美国为首西方国家咧，就以所谓航行自由嘅旗号咧，频繁派出军舰，就去呢个台海附近咧，就系、是、耀武扬威啊。咁其实就系粗暴干涉中国嘅内政，大家听住，呢一个系喺台北举行嘅论坛同埋讲座，咁啊邀请新加坡前外长杨荣文去讲，咁你听头先佢讲嘅内容咧都几好，相当尖锐同埋相当直接，即系亦都直接指出咧，台湾嘅民众咧就唔好以为美国系爱台湾啊。保台灣啊，其實都係想為佢自己利益，佢自己利益就係、是打台灣牌去壓制中國，同埋係為軍火商做多啲生意。咁都講得好白啊！咁所以如果喺一個台北嘅地方講到咁白咧，其實都幾罕見啊！咁通常你台灣可能請一啲咁嘅政治家去講嘢，咁可能都係希望可能想宣傳一下一啲佢哋贊同嘅意念啊！咁但今次咧，呢一位新加坡前外长去到咧，就讲嘅嘢咧，就似乎咧就唔系好啱呢个台湾咧民进党听啦。咁就佢喺个会上咧，亦都提出另一个概念。咁呢个都唔系最新概念，咁但系佢再强调一次咧，佢话其实咧有冇机会咧，台湾可以早啲同大陆谈判啦，为自己争取一个更好嘅结果啦，唔好搞到真系最后要武统啦。咁佢提出一个叫做中国人嘅联邦呢个概念。咁聯邦呢個概念係咩概念咧？即係等於佢話會唔會如果中國唔係直接去攞翻台灣，直接將台灣收回，直接係管治，會唔會係用個聯邦嘅形式去存在咧？將來譬如等即係等於東盟裏面都有好多國家噶嘛，咁啊定期係有開會啊咁樣，咁有檢討政策噶嘛，咁其實係有冇機會做一個聯邦嘅咁嘅概念咧？咁樣。咁但系咧就呢一个咁嘅概念咧，其实中国咧，即系中国大陆咧，已经系基本上系对呢个咁嘅概念系冇表个态咧，即系话系其实唔赞成嘅啊，即系统一台湾就系统一，就唔需要再整啲乜嘢咁嘅咩联邦啊、联盟呢咁嘅概念系唔需要嘅啊，收翻就系收翻，就系等于咁美国同夏威夷嘅关系。夏威夷系美国噶嘛，绝对系美国嘅。
虽然夏威夷系伶仃呢一个岛啦，喺太平洋啦，咁但系夏威夷系讲到明系属于美国，就等于系台湾一个岛啊，分离咗中国大陆。但系一旦收回嘅话咧，台湾就系属于中国啊，等同呢个夏威夷咧系属于美国。咁就杨明文咧就表示啦，咁几时咧中国嘅军力先至可以追到美國同佢比較啊？咁佢話咧就可能喺10年之後啊，咁到時咧美國就冇呢個自信咧，如果一旦台海衝突爆發咧，就獲得呢個係勝利或者係出兵幫助台灣。咁佢就話10年之後，咁但係咪10年之後咧？嗱，我都幾相信咧，10年之後咧，中國嘅軍力咧，係有機會超越美國，但係咧，其實當你計算一場戰爭參與或者唔參與嘅時候咧，你唔需要計到咁盡，即係話咧，假設中國嘅軍力唔需要真真正正追到超越美國，其實中國軍力可能係美國嘅6、7成啊，咁美軍咧就會計數啦，喂，佢美軍嘅軍力係喺全世界咁多個軍事基地都要作部署，周圍都話有要派美軍，周圍都話要武器，周圍都話要軍炸機，啊，周圍都話要戰艦，佢派得幾多去咧？一旦台海局勢緊張，佢真係要參與台海戰爭，美國唔通派晒全部啲軍力去打呢、這個去打中國，係嘛？唔會噶嘛。佢只最最多係派部分嘅軍兵力嘅啫嘛，咁所以咧，你會喺度諗啊，就算中國嘅軍力只係美國嘅一半，美國係唔會派晒全部嘅軍力去打台灣噶嘛，即係保台灣噶嘛。咁即係話咧，其實美國都會計住數，就算而家今時今日，中國決定武統台灣啦，美國參唔參與咧？參與嘅頁面幾多咧？派幾多兵去咧？啊，其實就係大家一諗一諗，當美國喺一個咁遠嘅地方派兵過去，補給又點咧？啊，可以支持幾耐咧？如果唔可以速戰速決，速戰速決嘅話，點樣打咧？就咁轟炸機啦，因為係直情係上到去呢個台灣呢個島打陣地戰啦，或者淨係喺用航空母艦派轟炸機或者射導彈，譬如攔截大陸嘅導彈。定係真真正正喺台海，譬如美國嘅航空母艦同中國嘅航空母艦直接對拼咧，咁樣打咧，咁樣啊，其實有好多好多嘢可以考慮，咁但係就問題係邊咩形式去打，打唔打，贏面大唔大？嗱，呢個都係即係我哋怎諗咧，都會計算到咧，就話其實當你覺得贏面唔係好大嘅時候咧，都未必咁大。其實今時今日咧，你已經睇到咧，即係中國嘅譬如有東風導彈啊，中國嘅航母越推出嚟，就嚟推第四隻噶啦，咁另外我哋嘅護衛艦啦，前嗰排我哋都介紹過啦，054B 啦，我哋嘅驅逐艦啦，052D 啦，055啦，我哋嘅航母啦，咁其實都係越嚟越係先進，咁美軍講真，而家就算今時今日嗰個軍力咧，都未必夠膽去打台咁所以楊明文咧就講得比較保守，佢話：，10年啦，10年之後咧，估計咧中國嘅兵力咧就應該可以超越美國㗎。咁到時咧，美國係完全冇把握去喺台海衝突當中參與㗎。咁到時候咧，中國大陸要統一，即係兩岸咧統一台灣咧就好容易㗎啦咁樣。咁其實Thomas 喺度都講咗好多次啦，中美中須一戰啦咁樣。咁我喺度諗，係咪真係一於一戰咧？美國究竟夠唔夠實力，夠唔夠膽去打咧？計個數，真係未必。咁係幾時咧？Thomas 都喺度都提過啦。會唔會或者有啲政治家分析啦？其實你等埋出年2024年大選啦，美國大選，跟住台灣選舉。隨時2025年已經有機會中國統一台灣嘅，如果計個數，當時計個數，美國嘅兵力、美國軍力，出唔出兵咧？出兵贏面大唔大咧？如果贏面唔大嘅，
美军真系未必会未够胆出兵。咁所以咧，就台湾呢个问题咧，我哋见到咧，可能真系唔会太耐咧就要解决。2025会唔会咁快咧？真系唔知。但我就见到而家嗰个就算见到个股票市场啦，中国 A 股同香港股市点解咁低迷咧？点解欧美基金经理话唔买中资股，唔买港股，甚至乎系不断咁沽出咧？咁样即系今年啊，沽咗八个月噶啦。咁其实嗰个政治考虑咧都系几大。咁所以点解股神巴菲特即系台积电揸咗几个月，快快手手擒声就掟咗出去啦，唔揸啦，好少可揸几个月嘅股神嘅股票。咁另外比亚迪咁好嘅公司，全世界最大嘅电动车公司，咁股神都话要减持啊？点解咧？即系通常佢唔会咁啊。如果你觉得间公司前景好好，咁其实佢都讲咗样嘢，就系个政治因素咧，佢都要谂一谂。咁如果股神都喺度谂啦，咁系咪即系话其实中国武统台湾可能真系唔系太远嘅事喎？咁呢个就系杨明文所讲咧，佢话十年咧就可能即系讲得比较保守啲啦。咁其实咧关佢头先我讲到啦，杨明文提出咧联邦呢个概念啦，其实阿马英九咧佢都好对呢个联邦呢个概念好有兴趣。咁啊，好想咧就追问啊杨明文呢个细节，不过俾啲主持人咧打断咗，咁啊，所以问唔到。咁但系咧就系、是、其实呢个咁嘅联邦呢个咁嘅概念，应该都唔即系中国大陆系唔会接受噶啦。啊，简单收翻台湾就系收翻台湾，唔使讲咁多嘢。好啦，咁另一个名人咧就亦都系讲咗类似嘅言论，咁就系阿马斯克，咁都讲都顺便讲一讲啦。咁马斯克咧就系、是、日前喺呢、这个网上嘅一个博客节目咧就讲啦，就讲到政治方面咧就提到台湾，咁佢话咧台湾咧系中国嘅一部分，咁就台湾地区力图推动其经济和政治独立，但系咧佢仍然系中国嘅一部分，咁呢句说话咧就引起咧英国同埋美国嘅传媒咧就报道啦，同埋即系有指即系有啲指责啊。马斯克嘅言论啦，咁包括咧就美国嘅华盛顿观察家报啦，同埋英国嘅独立报都有报道。咁就马斯克就话啦，我认为咧我好了解中国，我自己咧就嚟过中国好多次，仲同好多高级官员会面。咁大家都知啦，马斯克嘅特斯拉嘅电动车全靠喺中国上海设立一个超级工厂，因此而量产。啊，即系以前咧就系、是、即系 Tesla 最初推出电动车嘅时候咧，你买咗架车可能要等几个月，都俾唔到货你，咁就应付唔到啲订单，咁变咗咧唔可以量产咧，就其实系最初 Tesla 都系要蚀本嘅。咁但后屘一去到上海设置呢个超级工厂，大量生产，咁跟住就应付到全球嘅需求，因此咧 Tesla 就转亏为盈，亦都咧个股票系大幅上升。咁所以马斯克咧完全系感受到咧佢系喺上海设厂为 Tesla 带来嘅好处。咁所以咧佢话佢好了解中国咧，我都系绝对赞同嘅。咁佢就话啦，将台湾地区同中国嘅关系比作夏威夷同美国啊，佢系坚称台湾系中国不可分割嘅一部分。但系咧，有啲人就系武断咁认为咧，台湾系唔属于中国啊。咁而家其实咧，台湾迟早都要系回归中国。咁但系而家点解咁耐都未做咧？就系、是、其实系美国阻止任何形式嘅统一啊。佢都讲到好白啦，佢话而家美国喺度搞紧事，就阻止紧呢个事发生。咁就佢向美国发出警告啊，即系马斯克本身向翻美国自己发出警告啊。佢话将中国不断增长嘅军力同美国嘅停滞嘅军力比较，就话中国地区内嘅军事力量将会喺唔系好遥远嘅将来咧超过美国，然后咧就会统一台湾嗱。咁所以咧，马斯克讲嘅嘢咧，佢同杨明文讲嘅嘢咧都类似，就系话咧，当中国嘅军力咧追到美国嘅时候咧，就系统一台湾嘅时候啦。咁但系杨明文就讲得比较保守啲，就话十年，但系咧马斯克就可能会更加清晰啊！佢话咧系不太遥远的将来，中国嘅军力
就可以超過美國。咁佢冇講 exactly 即係究竟係真真正正幾耐啊？但係不太遙遠嘅話咧，一定唔係10年啦。啊，會唔會2025咧？2年後嘅事咧？大家諗一諗啦。啊，我覺得真係並非不可能啊。好啦，咁啊，面對呢啲咁啊馬斯克呢啲咁嘅言論咧，即係作為一個美國企業家啦，咁台灣嘅外事部咧就對馬斯克言論咧感到非常之不悦，唔開心。咁就係、是、就係、是、跟住就抄呢一啲馬斯克嘅一啲行為出嚟咧，就話咧你做乜嘢？當時俄烏戰爭你嘅時候，你關閉咗星鏈，阻止咗烏克蘭軍隊攻擊俄羅斯咧，咁樣啊？你係咪幫緊俄羅斯咧？咁樣即係話佢係咪一個叛徒咁嘅意思啦？當然而家佢講一啲言論針對美國咁呢個咁嘅台灣外事部當然係咁樣講出呢啲咁嘅嘢，抄翻啲事係去針對翻馬斯克啦咁樣。咁啊，雖然台灣外事部咧係對馬斯克嘅言論咧就係、是、指責啦，咁但係咧如果睇翻網上嘅言論咧，基本上網上嘅人咧大部分都係支持馬斯克所講嘅嘢嘅喎。咁就係、是、其實馬斯克唔係第一次咧講台灣問題㗎啦，佢舊年10月咧就講過一次，佢就當時咧就建議大陸咧為台灣制定一個合理嘅特別行政區咁樣，即係可能好似類似香港咁樣啦，佢意思係。咁另外咧，佢亦都係話咧就係、是、馬斯克喺採訪中啊，中國大陸喺台灣問題上嘅官方政策就係要實現統一，呢一啲咧就無需解讀言外之意嘅。啊！而且係需要咧認真對待嘅。咁事實上，中方嘅態度好簡單嘅，中方態度就係不止一次明確表示，世界上只有一個中國，台灣係中國領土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台灣問題純屬中國內政，係中國核心利益中嘅核心。解決台灣問題係中國人自己嘅事，唔容許其他人咧就係、是、干預嘅。咁啊，好白啦，好簡單啦。其實中國嘅態度，咁所以都應該就唔會接受咧所謂聯邦呢個概念啦。收回台灣就係收回台灣。几时呢？杨永文同埋马斯克都系咁讲，当中国军力追近美国或者超越美国，就系、是、中国统一台湾嘅时候，可能呢、这个日期咧不太遥远啊。马斯克所讲不太遥远，睇下几不太遥远啊。大家再观察中国嘅军事力量咧，点样系快速上升啊，追贴美国嘅军力。大家好，小台已经简化咗订阅流程，唔使验证电邮。想付费订阅石榴台会更加方便，我哋亦都优化咗视频播放器，网速比较慢嘅时候，亦都可以睇得流畅啲。如果有任何关于订阅或者使用嘅问题，欢迎你哋联络我哋。你又可以响香港办公时间致电3181-3890，或者用画面上呢个地址发电邮俾我哋。石榴台有好多独家内容，例如10分钟看中国系其他媒体比较少讲嘅中国新闻时事分析。石榴台欢迎全球观众订阅，在互联网搜寻巴士的报，去巴士的报的网站就可以找到石榴台。希望你们都支持巴士的报，订阅石榴台。多谢大家。